好，請你介紹自己啊。安太太，我想介紹自己，我名叫Minik Hartanti，我今年係有49歲，我有一個仔，跟住咧我孫護狗。你喺香港做咗嘢好耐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十年啦。10年喺香港係咪？係啊。跟住又喺有兩個僱主喺新加坡又做咗3年。3年係啊。第一次喺新加坡做係咪？係啊。照顧2個小朋友。2個小朋友。有太太同埋先生咁樣。講英文定係講英文？講英文嘅。係啊。你仲記唔記得點樣講英文啊？記得。You can speak English also? Yeah. Okay. In Singapore, you work for the family 3 years. Yeah. How old the kids when you start work? The kid is 5 years old and 7 years old. When you start work? Yeah. 2 kids. One boy, one girl. Who is boy? 7 years old. 7 years old is boy. 5 years old is girl. Girl. Okay. And then you go Hong Kong, right? 第一份工喺香港照顧婆婆。係啊。1年。1年點解嘅？係啊。婆婆pass away。pass away。哦，婆婆 pass away。所以做咗1年。係啊。好，咁喺邊度做嘢啊？第一個老闆。Quarry Bay。Quarry Bay。係啊。第二個老闆咧喺邊度做嘢啊？係華富村。華富村。6年喺嗰度。Hong Kong Island 華富。係啊。OK。6年一個老闆係咪？係啊。照顧咩嘅呢個？照顧公公。公公幾多歲啊？85歲，差唔多咁樣。85歲。係啊。OK。仲有先生太太係咪？冇，係公公。淨係公公一個。係啊。OK。你同公公2個人啫。係啊。OK。OK。做咗6年嘅呢個僱主。係啊。跟住做到2014年係咪？係啊。08至2014，咁14年之後就再做多一個僱主3年係咪啊？係啊。照顧咩嘅？喺邊度做啊？唔係照顧佢cooking 同埋買餸咁樣。哦，咁喺邊度做嘢啊？喺薄扶林。薄扶林。Ben I。薄扶林 ，OK。但係淨係做家務清潔。係啊。OK， 咁你識煮咩餸啊？就飯咪就麵啦咁樣啊，鍋湯咁咯。咁點解而家要翻嚟香港做嘢啊？我想揾到啲錢俾我屋企人。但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冇。你冇喎，係咪啊？你冇仔女㗎嘛？有一個仔。有一個仔。係啊。OK， 好，咁你個仔都大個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 咁你翻咗嚟印尼幾年㗎咯喎？你17年翻咗嚟啦嘛，啱唔啱啊？翻咗嚟都7年咯喎，點解而家想翻香港？冇錢啦，冇錢係用晒。好，如果你晒啊！而家你翻嚟香港，如果要你照顧公公婆婆，有冇問題啊？冇。冇問題啊？如果放假冇得放星期日得唔得啊？冇緊要。冇緊要，食唔食豬肉啊？我唔食豬肉，不過我煮豬肉。識煮湯，識煲識煮飯，買餸，全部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你。Thank you。